嘅活動呢，就係大家可以見證同埋一齊參與嘅共融嘅最好嘅開始啦。傷殘朋友同埋傷健人士一齊行山，齊齊感受大自然嘅陽光同埋美景。相依共融，我哋消防處義工隊所有在職嘅同事咧都參與呢個活動嘅，就喺全程入邊啦，紀律部隊嘅義工咧去護航呢個活動，令佢順利去舉行嘅。咁呢一樣嘢其實我都好放心去做嘅，因為安全嘅保障啦，其實就我哋不嬲做開嘅嘢啦。我哋本身全部在職啦，個體能上邊一定係冇問題㗎啦。今次呢一個任務，放心交俾我哋啦。咁我哋咧想借住呢個機會咧，宣揚我哋清淨嘅理念。我哋一邊行山一邊執垃圾，令香港更加美麗。亦都令到現場嘅傷健人士可以享受到行山同埋美景嘅樂趣。今日咧係好希望大家除咗平時見到我哋警察咧好熱心咁樣去幫市民之外，咁我亦都咧希望大家都知道咧，其實我哋見到傷健人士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特別係有愛心。當我哋而家咧就卸低咗我哋嘅軍裝之後咧，我哋都希望同大家一樣。咁大家見到今日咧，其實好人才仔仔啊！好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嚟緊喺未來咧一同去有個共融嘅心。咁啊有啲咩人需要我哋幫助嘅話咧，咁我哋都盡量去幫助。共融係咩啊？共融就係大家互相一齊合作，一齊去參與啊嘛。咁咧喺極地嘅共融咧，就再匿密啲嘅。我哋嘅共融咧就係行山、睇戲、食飯，係嘛？我哋今日就做緊啦，可以同聽障嘅朋友啦，可以同視障嘅朋友啦，唔同類型嘅朋友咧，可以一齊去做我哋平時做嘅嘢，咁就係共融啦。咁我哋努力去推動社會嘅共融。行到 X14、X15咧係會有支援站嘅。華仁小學嘅同學仔咧會派水同埋香蕉俾大家，記住同佢哋講聲多謝咯喎。我哋初三嘅時候咧，曾經上山頂6千塊錢，今次個垃圾量咧仲唔算多。清應有旋風，垃圾無影蹤。咁今日咧，我最大嘅得着咧，第一就係我學咗手語好多，係咪啊？係。透過極地同行能夠參與呢個活動，第一次接觸咧消防隊、義工隊咧，即係人力車真係唔簡單咯，因為係真係需要好多人一齊咧去合作同埋推啦，汗流浹背咁樣咧去幫助我哋啲殘疾人士咧能夠去度過呢一咁有意義嘅活動啦。其實我哋喺呢一個活動入邊咧，都超過200人嘅。今日出現咗嘅兄弟啦，我哋所有嘅兄弟啦，都已經差唔多60人。一路行落去，我都好見到大家嘅一個合法性啦，一啲幾高嘅石級啦，但係佢哋都好夾嘅，即係無論佢哋呢一個用力啊，一定上落等等嘅嘢啦，都完全冇問題嘅。我相信我哋做開到嘅嘢，亦都可以喺公餘嘅時間去貢獻翻我哋自己係公益個使命嘅。我哋咧會用越野人力車輪椅咧證明坐輪椅都可以輕鬆行山，無障礙旅遊係冇難度嘅。其實好多好有愛心嘅市民嘅，咁啊大家咧做盡咗我哋好大嘅努力啦，咁啊希望可以幫到個社會唔同嘅範疇嘅一啲環節。我哋咧呢個傷健善行青四徑港島徑嘅第一部分咧，19公里路段咧，我哋總共咧清理咗21公斤嘅郊野山嘅垃圾，多謝大家嘅努力幫手。傷健善行青四徑。